喺度開波。有冇做 research？好波呢球！哇，港青啊！專英華我廿年。以後都係咩？阿朗港青咩？係啊，你唔知咩？但係去到唔知幾多人嘅時候就冇啦，唔係最後咯。即係唔係最後，但係天南係最後。天南係最後。咁啊，邊個咧？啊！高佬咧？高佬係咪最後啊？打平手鏈啊！邊個高佬？啊邊個咯？而家控緊波喎。嘉豪都係foul。嘉豪係咪？我foul有咗嘅。正路嘅，正路。佢都係港青。唔係foul有咗，即係唔係最後10秒。正常啊，正常啊。肥權都係港青。佢唔打啫嘛。係咪六底啊？講嘢我講啊！肥權咪都係講字咯。不如你走先。收爹啊你！啱有我屯門啲人點解大隻啲奸？第一次見㗎，真係第一次見㗎。以後唔好見。第一次見佢嚟咗2個 cat 喎，唔好見。台灣都係。唉，咁乜錯 ？Marble 竟然冇打，我以為可以嚟死神嘅，我要見死神。Marble 唔係向田徑界發展咩？哇！牙煙啊！想俾人焗啊！哇！呢個波攞埋啊！呢啲咁容易俾人攞到分。係啊，輸啲籃板啊！直頭意思12平哦，唔係14、10。你講試咗2次都唔得，你仲要試第3次啊！哇！佢哋咩 box one 啊？係啊，佢係 box one 啊。box one 冇用嘅，但係咁人哋中意 box one 啊。佢 box one 4號仔 box one。呢個 V 踢點係我咪咯，好似油係咯，搞手咪搞手，屌，好撚煩啊！上曬腦啊！都我要。哎，哥哥！哇入咗！哎呀，點解要咁？一齊輸㗎，輸緊啊！輸3分啊！唔係，仲有8分鐘，啊6分鐘，6分20。好啦，天南贏3分啊！咩？仲有7秒，係嘛？哇！7秒追4分。咁啊係，麥基迪。哎呀！做咩鬥撞啊？而家鬥撞啊？邊位啊？要打拳啊？黃浩俾到啊！上晒！打晒啊！你自己踩嘅啦。唔係嘅，同佢吹。有咩？同佢吹，我覺得冇，我睇唔到，唔覺有。係咯。可吹可唔吹。我想打波係咁啊。唔係喎，呢個高佬發波真係咁嘅。係喎。嚇！但係冇喎，屌！係啊，我都覺得你唔應該吹空晒啦都。哇！仲俾佢瞓啦！哇！好波！
嘢啊！哎，佢冇哎呀，以為偷到，哇，邊個㗎？係啊，但係係哎呀，冇啊，籃板啊！攞埋。 save 咗先，唔急。佢想自己打嘅。佢攞個檔。嚇！起定咗喎。唔係佢上面少少。綠色褲玩規矩喎。好柒啊！我睇錯佢嘅白色喎。呢啲時候咧，你唔阿健唔自己打係一定輸嘅。我都覺。佢唔夠 man up 咯，佢做立邦啦喺度，驚咯。屌你收皮！立邦有驚咩？係啊，2年前 All Star， 如果有機會絕殺，傳咗個波出去。你唔係好憎阿 Brown 嘅咩？阿 Cam 唔生性，聽日投好多交先得。嗰下啲半場。 啊！唔好輸啊！輸咗你會喊？唔係，我唔想你輸嘅。傻閪啊！屌你唔好買咁大對鞋啊！嗰隻腳好有好笑。係啦，冇啊！都蒙骨折喎，大佬！冇啊！佢甩咗波。哇！ 哎呀！個人才，俾波你嘅。好波 ！assist。高咪高 feel。係啊。好似冇進步過啊。係咯，都係咁啊。唔係嘅，學以為重啊。等我翻去瞄嗰條片啲聲先放出去。得一個標冇用。 攞晒啊！好重要啊！一分。唔係啊，唔好諗射得。哎呀！冇啊！唉，戇鳩仔啊！犯咩規啊？你犯規攬住佢嚟犯啦！ 你犯規係攬緊住佢啦！3分波嚟啊！拍一下，喺4個球標。臨尾2分鐘停，佢一定啦。阿康，自己搞掂啦。係啊。自己嚟。我都見到，有片為證。點解死神先喺度？冇啊，俾翻。唉，good ball，係你啊！唉，其實我哋會唔會喐好大？咁正常有人睇。嚇！哇！呢個男。